大家好，我係甄雯芳 Jenny， 嚟自澳門。我依然都係會想堅持去唱歌，因為我覺得呢樣嘢係真係我熱愛嘅。昨天沒法敢期待，模糊地描畫着將來，明白這幻覺便叫戀愛。最寶貴那些也能料到，然後賺了專項，又想走回頭改定數。我已經不想跟你黐纏，我有我的尊嚴，不想再受損。都可發光，只要就近放，誰都可發光，讓我熱情熱你。對夢要克服種種困難，同埋要勇往直前嘅呢一段旅程，咁所以我都好希望自己而家有更加多嘅自信心去面對自己，同埋最緊要嘅係唔好忘記初衷。